係寫啊個40號站，第40號站。咁我今日目的地有兩個，我先去 Secondhand Market， 所以神咁早鬼咁凍又起咗身，哇講馬路。咁然後咧第二站就係去我間 Coco Black 去食朱古力嘅。咁但係咧而家過咗馬路先。咁唔知 Secondhand Market 有咩睇？咁但係因為佢就係星期日開，咁所以有行下，同埋佢今個禮拜日開翻啦。其他好多地方我諗都仲收力工，你睇下都唔開門嘅佢哋都。同埋我而家都幾早，我行咗過去再睇下有咩睇下。拜拜。喂，就係呢度啊！咁有花啦，有人啦，有人賣衫啦，舊嘅鞋啦。咁其實不嬲，陳嘉欣都唔中意呢啲咁樣嘅 secondhand 嘢，我去睇下特別嘢嘅，佢好得意啲都有。都有個冚。就是氧化呀。都幾大喎！死啊！12點半完啦，而家唔知幾點鐘，睇下先啦。而家10點半，我有2個鐘應該行得晒。好啦，我去影相，拜拜。而家口痕買嘢食，佢呢日又係冬甩車，咁我諗住買一個 John Water 嘅 Cinnamon 冬甩士，咁唔知有冇食咧？跟住我再食朱古力啊！但係其實今日而家開始落雨，天氣好差，睇下。好啦，買嘢食再繼續行啊！行咗一半左右啦。話貴唔貴，話平唔平，買嘢食先啦。都幾香喎，佢都。因為落雨啊，所以咧開始啲嘢都收啦。佢哋頭先食咗嗰個Cinnamon冬甩，真係好好味啊！係超好味，佢新鮮熱辣啦，然後咧壓落去嗰種鬆化，仲有佢啲肉桂糖，真係香到哇好味啊！唔好講笑，但係落雨啊，咁我試下兜翻去火車站，或者我會去揾我想食chocolate 嗰間嘢，但係問題係話嗰間如果飲凍朱古力嘅話，今日飲咩天氣，我一手都十指冰冷，仲飲凍朱古力，我要揾我下一站目的地啊！咁Target 係幾出名嘅大型超市型商場咁嘅嘢嚟嘅，成日都賣廣告嘅又係，但我未行過。咁見到啦，佢有啲係賣着過嘅，有啲係啲女人出嚟買翻佢啲衫咁樣，有啲就真係廠貨嚟嘅。咁都好多嘢執嘅，其實如果有啲啱嘅話，譬如畫啊、杯啊、碟啊，哇 Hi-Fi 嘅，睇下。咁有吉他，有黑膠碟啊，好多垃圾嘢買。咁咧，基本上咧就行完啦。最滿足又係食嘢啦，我明顯嗰個 Cinnamon 冬甩就賣呢個8毫子。即係未夠7蚊，但係嗰個都幾好食，真係好食嗰個正啊！有衝動食多件，但我仲想去食我嘅晏晝係食好啲嘅，所以就唔好啦。好啦，我去下一站啦，拜拜。Coco Black 喺前面，但係咧太凍啦，我飲唔到凍朱古力啊！我想飲熱嘢，咁行咗過嚟轉彎，頭先應該仲有一間我想食嘅係嗰間 Sophia， 咁佢食嘅係意大利菜，但係我係講食唔到啊，其實咁而家就去到呢間
chocolate 係咪啊？唔識啊。咁喺條巷仔裏面嘅，唉，入去坐低再講啦，好凍啊，拜拜。最後咧寄咗個 cake 同一杯熱朱古力，呢個係dark chocolate嚟嘅。咁佢呢度咧個杯咧仲有個膠匙去幫佢保暖同埋隔熱，咁你唔會辣親手。好靚啊，見到啊，好靚啊！咁我而家 enjoy 我呢個 lunch， 呢個係 lunch， 因為而家12點幾嘅，我比我預期中時間早啊。咁今日有 LEGO， 呢度就半outdoor啊咁就唔好咁食風，同埋coffee 上啦，我都覺得係。我食啦，我食嘢啦，拜拜。兜咗個圈咧，我翻咗出 city 啦，又，其實唔想嘅，但係估唔到出到嚟都幾好天氣。咁我而家搭72去到 Fender Street 之後咧，我會轉去48號去 Dockland， 咁影下相啦。嗰邊會係 art 嗰啲嘢嚟嘅，又係嗰啲藝術品嗰啲啦。咁睇下48或者 City Circle 就會兜到過去嗰邊。咁我就會係啦，兜去嗰邊啦。我唔知嗰度有咩睇，但係驚咩啊？喺兜咗過去先算啦。咁我有閒啦，拜拜。呢個就係 Docklands 嘅其中一啲地方啦，有人野餐啦，有人踩單車啦，有細路仔喺度玩啦。咁我啊梗係嚟影相啦，又咁佢好多呢啲咁樣奇怪嘅設置同埋佈置，咁我會睇下影到啲咩奇怪嘢咯。好多人喺度影相，其實都咁我會試下 set 下我嘅奇怪腳架仔喺度影下相咧又。好啦，photo shoot， 拜拜。唔知再行入去有啲咩，咁但係行咗入去先算啦。呢度已經係 Dockland。咁入面好似都係 shopping centre 乜鬼嘢，跟住頭先見到佢有 Docklands market、Sunday market， 咁收晒尾咧，我估收噶啦其實。咁我睇下夠唔夠同埋 Queen Victoria， 咁我就再揾一個嚟兜嚟買手信嗰啲嘢，同埋我應該要買張車飛。Anyway， 繼續行埋落去睇下有咩睇先。係啊，我要揾一食非常 cheap， 雖然佢哋話啲好 cheap 雞嘢，但係我未食過，香港冇嘅嘢要試，乜鬼都要試，乜鬼都可以試，只要食晒佢先算，唔好諗。海邊啦，好大風啊今日，同埋都幾涼啊，舒服到咩咁樣，行呢啲地方幾好，我繼續行啦，拜拜。原來真係有 Sunday market 啦，未收啊，又可以繼續影啦。咁呢個 Sunday market， 哇 T 恤啦 ，MK 度喊嘅 T 恤，咁首飾啦 accessory 咧都係盆栽啦，玩具啊，一路行到最盡頭都唔係好遠啫。呢個係crocodile 嗰啲。咁然後又係衫啦，唔貴嘅食物盒，番梘啦，organic 嘢嚟嘅。哇，香港嘢喎果然。咁又係食物啦，好啦，我睇嘢啦，拜拜。唔知啊，行下又會行街行 Outlet 啊，咁佢周圍就係賣衫咯。其實我都唔知想買啲咩，但係又行街，好多呢啲咁嘅裙啊，全部都係啲我唔會着嘅嘢。6個半，幾吸引喎價錢，但係啲款呢，咁佢呢度都仲係Dockland嚟嘅。本來我諗住揾車搭，行咗嚟呢度添。周圍睇下嘢啦，又去咁 so far， 冇咩太特別嘅，都係衫啊鞋啊咁咯。睇下有冇啲好平嘅鞋執到先，又執鞋陰公。好啦，拜拜。話說而家返到屋企啦，我咪話過我唔見咗
連住呢個位同埋個相機呢個位個舊嘢嘅。咁我而家有螺絲，咁有泥膠啦，買咗2蚊有4碌泥膠，抵個6蚊，係度靚買嘅。咁我而家要整，試下整唔整得翻我先，希望真係用得翻啦，如果唔係就會好 sad 噶啦。整嘢啦，拜拜啦〜